有一次喺個姊妹嗰個 WhatsApp 群組咧，突然間咧就見到蔡牧師咧就有一個即係擼腳版嗰個短片。跟住之後咧，我就幾得意喎，幾有興趣。因為我自己本身咧，其實講我係一個按摩師，咁變咗咧，我知道咗一啲位置咧係真係幾好。呢個位置真係都唔錯嘅。咁我有興趣咧了解下啦。咁我揾咗個姊妹咧就同我分享。咁跟住之後咧，亦都好感謝神就即刻俾我接觸到呢個歡欣祝福棒啦。咁因為我其實喺工作上咧，亦都係每一日咧最少都有3-4個客人去做呢個按摩。咁做完之後，其實翻到屋企咧真係都攰嘅。咁其實我自己都應該要俾人哋按摩，每一個月咧即係有2次。但係跟住我攞咗呢個歡欣祝福棒認識咗之後咧，咁我就自己真係跟蔡牧師啦，或者啲姊妹分享啦，咁原來咧度都可以碌喎。咁跟住自己咧就每一日收工翻去咧就碌，即係其實背脊真係要俾人哋去做㗎。咁但係原來呢支棒咧亦都係可以俾我咧自己可以碌翻。所以每一日咧收工翻去咧都自己可以按摩咧。其實咧將每一個工作咧即係神好感恩咧，就已經係日日都幫我舒緩翻。咁變咗咧，我喺個工作上咧，我亦都有陣時同客人客人冇可能會日日會揾我嘅。咁我亦都可以同客人分享啦，即係好感恩。我亦都咧將即係呢一個棒咧，亦都幫咗客人去買啦，教佢玩啦，睇 YouTube。因為咧其實佢又唔係香港人嚟嘅，咁佢係新加坡。咁變咗頭先咧，我好多謝，真係感謝神咧，就係可以希望咧將呢個歡欣祝福棒咧喺個全球嘅世界咧，亦都係傳揚出去。咁亦都我喺自己嘅教會嗰度咧，亦都分享咗俾咗啲教會嘅姊妹。咁而家其實都有10幾個咧都學緊，佢哋都幫助咗佢哋嘅治療啊。有啲亦都有見證嘅，係講咗出嚟喺教會分享咗嘅，即係一切都榮耀歸於天父。